嘛，傻仔。抌個波嘛。射得，中。que me dijo un día por semana porque邊有鬼到？唉，交啦！你企翻喺你個中圈附近等突擊。OK， 唔過半場就得啦。佢唔追你就唔好追，你有機會就突擊。睇波啊！準備啊！準備啊！嗌佢！夠啊！埋啦！啱啦，照舊係啦。你嗌佢大腳。喐啊！準備啊！準備準備。好，得啦，得啦，得。你個波嚟㗎？係啊。
啊，攞要攞第一點啊，唔可以成日諗住第二點啊，收到，要攞第一點啊！幫手。Good。可能提咗上面，因為我聽佢講話提咗上面，或者可能睇人哋個 friend，我都唔知佢。彈。係啊 ，hold 住佢兩個，你打突擊得㗎啦。去！落去啊！落啊！落啊！咁啊！俾條直線。中。Good try, good try。喂，上到假迪。之前冇嘅啲好似隻兔仔咁，係。哇！自己揾一個，係啦，自己揾一個啊！自己睇一個，一人睇一個冇㗎啦，佢冇㗎啦，係啊，一人掹緊啲啊！哎呀！定啲人吸啊！哎呀，點講？爭啲穿到啊！係要出㗎，好似講咗啊！依時到軌道軌道。繼續。我哋波，掉空位，係啊，掉啊，擘翻人，foul 啊，foul咗。志三睇波。係啊，搏佢啊，係啦，呢個位差唔多啊。集中。
呢個就到。唔使咁後啊你！知道你打咩位，你係打突擊㗎啦，佢哋有機會翻轉頭，你都要幫上去一個㗎啦。識會啊！知道唔夠追翻！23唔好走咁後，你打翻你個位，打突擊。智深，半場線啊，智深。如果唔係佢，你會拉埋佢啲人上嚟㗎，你會拉翻佢一個走，最少。硬淨啲啊！10歲啊呢個。準備。係啊，係啦，係呢個。呀，對，就係要打呢啲啊！咁啊，好嘢！唞下氣，有時就係企喺個中圈度唞氣。企前啲啊！企前啲咪唔使咁辛苦咯。去撲，唔使跑咁後嘅。走啊！走！拉啲後衞。拉走佢，等佢有空位。好嘢！喂！哎呀，你打低啦！鏟到個波，鏟到個波。係。鏟唔到就啱啊！喂，上啲啊！驚啊！翻唔到轉頭驚。救人啊嘛，後面。抽！追翻，追！好嘢啊，展力！自己跑位啊，攞點！都係角球。
去前柱啊！埋前柱。好嘢，射到都好啊。係，攞到都。啱啊！緊張喎，原來個個都。去晒，去！好嘢！哇！就係呢啲老虎仔啦嘛！扣得好！就係要呢啲啊！唞下氣，唞下氣咁樣。好嘢，靚波，係咪啊你？好嘢，啱啱同佢咁講。叫你個仔啊！拍一拍啊！啱啊，慢慢唞下氣。走入中。一係前柱，一係後柱。中啦！中啦！定啲，唔好急，唔使急，贏緊，差兩腳都仲得㗎。好嘢！好波！